嗱，咁啊，應該嗱冇乜人入嚟啦嚇，咁我哋咧就唔好嘥大家時間啦，正式開始啦。OK，嗱，咁其實咧嗱呢個簡介會咧就係即係公開啦，咁我亦都係即係免費分享翻俾大家嘅。咁其實咧就最主要咧，我就係會嚟緊咧有啲課程咧就係會講奇門嚇。咁講奇門咧，正如我頭先嗰個前提啦嚇，即係或者個前言啦，咁其實就即係我係分享我嘅用法。我係分享我嘅用法。咁佢裏邊如果有啲原理，我係了解嘅。咁喺課程裏邊咧，我喺某啲階段亦都會講嘅嚇。咁但係我個目的咧，其實就係用實用為主嚇。即係等於我頭先講就話，即係我去學咁多樣嘢，其實就係要用嘅啫。主要就係攞嚟用。咁究竟佢裏邊個機制啊，或者原理係點樣咧？即係我都有嘗試研究過嘅。咁但係咧嗱，坦白説，即係我花得最多時間嘅。即係喺術數裏邊嗰門嘢咧，就係擇日啊！即係擇日呢個咧係，即係我諗我花嘅即係時間、精力、金錢咧，就比其他科都多啊！一定係，即係比風水啊、算命其他啲肯定係多嚇。即係因為嗰個，即係我覺得掌握天時呢樣嘢咧係非常之困難嘅嘢啊！即係你搞人都可以有其他方法去處理佢，搞個地有其他方法處理佢，搞個天時要控制個時間嗰樣嘢咧係非常之困難嘅啊！咁所以咧，即係我係。即係專攻咗即係擇日咧，係有一段即係都頗長時間啊。嗱咁咧變咗奇門裏邊咧，頭先我講過啦，陽盤陰盤我都識嘅。咁甚至乎你話即係再撩楞啲要配風水嗰啲咩先後天三元啊嗰啲奇門遁甲我都識嘅。咁佢裏邊究竟係咪融合到咧？咁我覺得融合唔到啦嚇。即係首先你唔好 challenge 住我呢樣嘢先嚇。我要先此聲明。咁所以咧。喺我咁多年去學奇門咧，我覺得咧以前學陽盤啊，因為我最中意學陽盤先嘅。咁我覺得咧就其實幾困難嘅嚇，係幾困難嘅嚇。因為點解咧？其實一陣會講嘅，因為個陽盤個奇門咧係比較我叫做硬啊。嗱，今次咧如果有同學見到咧，我就轉咗支筆係嘛，轉咗支粗啲啊，即係用唔好用 PowerPoint 嗰支一點嗰支，老花我又揾唔到個點寫字又核突嚇，呢個就好啲。咁如果咧係陰盤咧，其實咧佢個靈活性係比較高啲嘅嚇，佢比較靈活嘅其實嚇。咁而我覺得入手去學咧，我覺得就唔好，即係以我個人經驗啦。就唔好由個陽盤去入手，即係如果你對個奇門真係有興趣咧，即係唔好由個陽盤去入手啊。咁我發覺咧用陰盤去入手會比較好啲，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咧就係喺個陰盤上邊咧，佢通常有兩種做法嘅，即係其實好似同我哋算八字差唔多嘅啊，或者算斗數都係嘅。咁其實咧有一種情況咧，就係用人嗰個出生年月日時啊，即係所謂嗰個生辰啦嚇，就去起盤嘅。另外一種情況咧，就攞當下呢刻嗰個時空就去起盤。咁我一般咧就分呢兩種講法咧，一種咧就叫做即係呢個咧就叫終生局。嗱，或者咧你如果中意咬文嚼字同我講中文咧，有啲人咧就會用呢個終身呢個字嘅，即係身體個身啊。咁嗱，即係我就唔會去同你即係講辭海啊定乜鬼嗰啲。嗱，即係在我嚟講咧，互通嘅互通嘅啊。咁當然佢兩個終生同終身其實有分別㗎。不過咧，即係唔好差人錯呢樣嘢啦嚇。咁而當下嗰種咧，一般咧我哋叫做時空盤或者時空局。咁其實咧就係即係好多有時喺你見到啲有啲喺網上嘅節目啦，咁啊做 live 直播啊咁樣，咁啲人就 call in 啦嚇，扣印即係 call in 入去，咁咧就問嘢咁樣。咁其實咧通常咧佢哋就攞咗個時空局做即係一局多段咁樣去同佢做啊。咁嗰種就係一種占卜嘅情況嚟嘅啊。咁終身局嗰種咧，其實就唔係嘅，即係多些少咧，佢就唔係去占卜某一個特定嘅專項。我可能揩到佢 mouse 啊。咁就係咧，佢其實係反為多啲係做一個人生規劃人生規劃或者呢個字啦簡體啦咁樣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如果兩者去比較咧，有個奇門去即係入手咧，由個終身局去做咧會比較易。一陣我會就講點解因為其實佢啲嘢比較固定。咁當你未熟習晒個奇門裏邊嗰堆咁嘅東西之前咧，
由個終身學入手咧，我覺得係會比較有條理、有系統啲嘅嚇。咁當你熟習咗之後咧，就擴展去搞時空局，去做占卜問事，或者搞到咩來人不用問啊嗰啲咁樣。咁其實咧就係會，我覺得會快捷啲，冇咁痛苦啊，或者我會覺得嚇。即係你肯付出努力咧，你冇用邊個方法，其實你都入到門嘅嚇。不過咧，我覺得即係我希望咧，就大家係即係點啊？現代人啊，時間寶貴啊嘛，大佬嚇。咁啊，咋咋諗咧，最好掌握佢有個快方法，不如試下用個快方法嗱。OK，嗱好咁嗱，其實咧就慎防有啲同學唔知奇門遁甲個定義啦。咁好簡單講下啦。其實奇門遁甲咧，佢就係即係三樣嘢嚟嘅嚇。佢有奇有門嚇，有叫做甲。咁其實個遁甲咧就係即係將佢隱藏咁解啦嚇。咁佢因為即係如果大家有啲認識咧，即係十天干咧有甲乙丙丁戊己嗰啲咁嘅嘢啦。咁甲咧就係即係做下頭嘅，個頭頭就係佢啦。呢個就係嚇。咁頭頭即係可以類比係一個統帥嘅皇帝啊，一個領導啊嚇。咁嗰啲領頭嗰個人啊，咁其實咧佢就係即係要保護嘅，受到保護嘅係嘛？你見啲咩乜乜總統走去外訪啊，咁樣都好，即係好多人去保護佢啊嘛，係嘛嚇？咁其實咧，佢就因為係一個好重要嘅人物啊。咁佢裏邊當然有啲類比嘅嘢喺裏邊啦嚇。咁要保護嘅，所以要隱遁佢嚇。隱咗佢之餘咧，其實佢就係另外要靠一啲人去護衛佢啦，係咪？咁嗰啲咧，我會叫奇啦嚇，即係奇怪個奇嚇。咁佢哋有三個嘅，即係喺個十天干裏邊咧，叫乙丙丁咁樣嚇。咁你例如係嗰個月期咁係參謀嚇，即係呢啲係個丙期就係嗰個軍警，如此類推。呢個係一個比喻嚟嘅啫嚇，即係呢個純粹係講個關係。即係其實呢堆月丙丁咧都係輔助個甲嘅。咁如果你十個天干，佢除咗呢四個之外，咁就由戊己庚辛壬癸啦，係嘛？咁嗰六個咧就其他嗰啲所謂叫六儀嘅嘢嚇。咁六儀嘅嘢咧就係啲即係隊長啊嗰啲領班啊嗰啲啦嚇。咁呢個第日再就有機會再提啦。但係你喺斷終身局裏邊咧做人生規劃咧，其實你唔使太在意究竟佢係咩嚟嘅嚇，唔需要嘅其實嚇。咁所以我都唔講啦。咁門咧就係一個其實我哋最常用嘅嘢。嗱，就係佢奇門遁甲，佢即神奇嘅地方咧，其實就係即係好多時係運用喺個門嗰度。嗱，咁所謂八門啦嚇，如果你有睇《火影忍者》，就有睇啊嗰個邊個啊，用體術嗰個我都唔記得嗰個咩老師啊，咁佢成日就咩八門啊嘛，係嘛？開邊個門，開邊個門咁樣，咁嗰個都係即係屬於奇門遁甲嘅一種嚇。咁早輪有套動畫又係啦，因為我好中意睇動畫嘅，每季我都睇幾套嘅嚇。嗱，咁門咧，其實佢泛指一隻人事啊，即係同人有關啊。咁通常咧，因為個門咧就係人經過嘅啊，其實咧就係即係休生傷到境死經開嗰堆嘢啦嚇。咁呢啲日後再講啦。你有個印象先，即係話咧，其實佢奇門遁甲咧，其實就係即係要隱藏咗一個皇帝，咁佢變咗咧就係可以運籌帷幄啊，運籌帷幄啊，佢控制其他嗰九個嘢啊。咁佢裏邊咧，其實就有好多嘢噶嚇，所以咧啲人就話，即係佢萬能就係咁解啊！即係個奇門係一個萬能嘅。咁如果以我個認知咧，即係或者認識佢咁耐啦，咁其實佢即係奇門都係其中一種古代嘅術數啊嘛。咁另外我頭先有講過啦，即係大六壬啦，係咪啊？咁另外咧有太乙數嘅啊。咁其實咧，佢合稱係叫三式，係咪？咁以前如果有睇過我啲片，咁都可能有啲認識噶啦嚇。咁一般我頭先就話啊，我占卜咧多數咧就用大陸人去做嘅啊。咁其實咧奇門咧就真係攞嚟去做佈局啊，去做擇日啊，即係我都會用嘅。即係擇日其中一種方法就係會用奇門嚇。咁樣太乙數咧，其實即係我都略懂啦，但係即係我冇乜用。其實呢個，因為呢個咧多數咧以前咧就係啲國師咧攞去占國運嘅。啊，即係例如下年係咪失收啊？會唔會打仗啊？會唔會有人去起咩動亂啊？嚇、即係嗰堆諸如此類嗰堆嘢嚇。咁嗰啲咧，在我嚟講啊，太遙遠啦，所以我冇乜特別深入研究啊。即係反而六壬奇門咧，就比較常用啲。啊，嗱，咁佢即係我頭先講啦，咁佢奇門就係每一種術數咧，其實都會有一種盤式啊，我哋叫做。嗱，即係八字有八字盤式啦，係咪？咁我哋去斗數，咁就有斗數嘅盤式。咁你例如學飛星、如龍飛星，咁佢亦都有一個盤式。咁其實就係我哋所謂嗰個術數啊，佢某一種術數嘅架構個 architecture 啊。
其實咧好多時咧，你嗰個術數架構究竟係咪完備咧，就會局限咗你即係做到啲乜嘢嘅，或者唔會局限咧，限制咗你做啲咩嚇。咁你用文王卦，咁佢用卦爻嘅，佢就唔會用呢種表達方法嚇。咁你即係如果你太深入，唔需要想知佢咩嘅，你咪當係一個表達方法咪算咯，係咪嚇？嗱，咁其實咧，佢左邊呢種情況咧，就係一個陽盤，我頭先所謂。右邊呢個咧就係一種陰盤。啊，就係話咧，我嗰陣去上書房買本書，咦？阿黃鳳麟嗰本已經攞出嚟，哇，完全唔同啊！點解個盤咁奇怪嘅？啊，佢如果陽盤咁啲天干咧就冇喺出邊嘅，係嘛？即係佢即係周邊呢邊啊，啲邊邊咧好乾淨啊嘛，冇嘢噶嘛，冇嘢突出嚟喎。啊，喂，但係呢度咧佢又，喂，啲天干又會走一堆出嚟咁樣，係嘛？咁同埋佢裏邊咧嗰個表達方法咧，你細心去睇咧，佢都會有啲分別嘅。嚇，咁但係咧嗱，好似呢個情況嗱，呢個咧就係乙丑日，即係後日啦嚇，星期一戌時嚇，呢個後日即係聽日甲子日啊嘛啊，所以聽日咧我哋叫正壽啊，其實係呢個即係陽盤嚟講叫正壽啊。咁佢其實就係、即係你會見到咧，大家同一個時辰起出嚟個盤都會唔同嘅啊。咁而陽盤咧，佢亦都有個特色嘅，有三種盤嘅。其實佢有坐盤、有立向盤、有坐山盤啊。即係坐盤同坐山盤係兩樣嘢啊。咁嗰啲其實而家應該現代都好少人教㗎啦，嗰啲都。咁有冇用咧？咁坐山盤我都會用嘅，坐盤就真係好少啊。我覺得我都唔係掌握得特別好嘅啊。但係即係坐山立向盤兩個係我會互拼嚟用嘅。咁佢裏邊咧都會有啲共通嘅嘢啦嚇，即係例如你見到有啲天干地支咩甲乙丙丁嚇，有啲咩雙啊，頭先講咩八門嗰啲係嘛，有景門啊、死門啊、開門，即係佢都會有嗰啲元素啊。咁但係佢個基本上咧，除咗呢啲符號係有部分或者大部分係共通之外咧，其實佢裏邊嘅嘢咧，陽盤陰盤嗰個邏輯係完全唔同嘅完全唔同嘅啊。咁所以咧，亦都有必要講一講咧，就係佢有即係咩類型啦嚇，因為你有機會想學噶嘛咁所以咧我都要講，即係講一講以我歸納出嚟係咩嗱。咁佢奇門頭先我講啦，有一般分兩類啦，係嘛？有本陽盤，一種叫陽盤，一種咧就叫陰盤。咁其實啲陽盤咧就係依據我頭先最早講啦，祝大家冬至快樂啊嘛，明天係咪？咁因為冬至就係一陽生其實就係佢陽盤最主要嗰個意思咧。係跟一個24節氣去做嘅啊，咁所以咧佢就會衍生到有啲咩拆補啊、超接滋潤啊嗰啲咁樣呢啲比較專業啲嘅名啊。其實佢係攞嚟做乜嘢咧？佢定一個排列嘅，定一個排列，即係個盤啊。頭先咪一個結構、一個架式啊，一個盤式，佢就係去排一個局出嚟，就係佢嗰堆嘢究竟係點樣排嘅咁呢個係一個關鍵嘅參數啦你可以講一個叫 variable 就係個局數，我點樣去起局。咁而陰盤咧，佢最主要嗰個特色咧，就係用咗陰曆嘅，所以咧佢係兼咗一個月亮嘅變化。嗱，其實咧由呢度咧，你基本上咧已經即係有些少點講咧，你會意會到佢兩個嗰個有啲分別㗎啦。嗱，因為一個係講太陽嘅，呢度我有個特點啦，係嘛？咩太陽嘅運行規律推導根據太陽喺赤道上乜即係節氣啦，係咪？即黃道十二宮嗰堆嘢啦。好啦，以月亮為陰而得名即係呢個陰盤嘅。嗱，根據月亮嘅變化排盤定局，咁別具一格啦。咁我問下啦，即係月亮行一個周期快啲，定係太陽行一個周期快啲？或者我哋地球圍繞住個太陽行一個周期快啲？因為亦都不外乎日同月啫嘛，係嘛？易即係易經即係日同月個即係縮寫搭咗上去咁寫啫。咁你話究竟個太陽，即係我哋地球圍繞個太陽轉得快啲，即係行一圈快啲，定係個月亮圍繞個地球行一圈快啲啊？係啦，月亮。咁所以咧嗱，其實喺呢度咧已經有個好大喺 fundamental 咧，即係喺個基礎上咧，其實佢已經有好大分別。就係其實陽盤咧，佢做嘅嘢係慢啲嘅。陰盤咧，因為佢係依據月亮，月亮佢係因為係地球嘅衛星，所以咧佢對地球嗰個影響咧，第一直接，因為你如果用太陽為中心一個太陽系，其實有八大行星啦咁你即係嗰個
烏托嗰個叫咩？即係冥王星係咪當佢係唔好理佢啦嚇？咁但係咧，你其實喺個周期上邊咧，你會發覺咧，陽盤個周期，因為佢用太陽用24節氣，其實佢係即係會比用陰盤奇門個月亮，即係參考咗月亮嘅變化落去咧，係嚟得慢嘅嚇。咁所以即係有啲即係有啲即係坊間有啲人講啊，就係其實點解用陰盤去佈局，或者去解決一啲問題，或者去占卜去做化解各樣會個效應會快咧？其實原因就係佢因為用月亮，即係佢用月亮嗰種能量去做嘅啊，即係等於我哋每個月有潮汐漲退，初一十五咁，聽日今日初一啦嚇，唔係聽日，今日初一添啦，係咪？咁佢就係即係地球咧係會好受月亮嗰個引力影響。咁而陽盤嗰個咧，其實佢就行一個大勢，所以咧，通常我以前即係最早喺台灣學嗰陣咧，其實佢哋好多時就係會用個陽盤就開嗱，例如而家年尾啦，咁下年咧就無論你用立春又好，或者用咩都好啦，咁佢咧就會例如the year of 2026 ahead 咁樣，咁即係下一年2026年係點樣嘅咁樣，咁佢好多即係台灣就好多人去做呢啲咁嘅預測講嘅下一年咁。其實佢哋咧，即係都唔以我印象咧，其實佢哋都唔以前咧就唔係太興用立春八字去睇嘅嚇，即係佢哋可能係用其他啲方法去做，有啲可能開大陸任，有啲咧就可能係用陽盤奇門遁甲開個時盤，或者直接開個年盤就睇一年啊，即係佢哋會咁樣去啊。咁後期咧就唔知係香港嗰啲。即係用咗立春咁啊，傳翻過去台灣入邊，即係而家就亂晒龍㗎啦。好多時啊，講例如丙午年咁樣啊，咁咧就攞個立春個時盤走去講嘅，係嘛？佢又唔係用個年盤嘅喎，咁樣嚇。咁啊，呢個係即係有少少混淆咗，我覺得嚇。咁嗱，但係起碼你即係去到呢度咧，你會有個得着啦。啊，原來陽盤咧佢用太陽，其實慢啲，其實所以佢個力量係持久。用陽盤嘅嘢，佢個力係會持久啲嘅。如果你係用陰盤咧，佢係快見效，但係其實佢係 short duration，即係佢嗰個 effective 嗰個 period 咧係比較短啲啊。即係你買，即係好似我買個牛油果翻嚟咁樣，或者幾日就唔食得㗎啦，咁樣掉㗎啦，氧化㗎啦，咁樣嚇。咁有啲生果擺得好耐，有啲唔得㗎嘛，係嘛嚇。咁視乎咧就冇話邊個好嘅，所以咧其實你就要明白咗佢即係邊一種術數嘅特性咧。你就即係喺你要面對嗰個問題點樣去用啊？即係呢個就係嗰個，即係我嗰個點講啊？即係我一路用嗰個術數或者學術數嗰個宗旨啊。咁見到佢，所以咧佢用嗰個即係排局嗰個方法啦。頭先我咪話排局起盤，一個咧就用滋潤法啊，因為佢即係滋潤呢啲日後有機會再講啦嚇。以前都可能講過 YouTube 嚇，有一嘢插補。咁陰盤咧就都唔使點理佢嘅啊，即係佢總之有。各派嘅陰盤，佢有各派陰盤嘅起法，所以每個人起局嘅都唔同。啊，你上去網睇買書睇，個個用陰盤咧，你會間中咧睇到有啲人咧，佢用自己一套方法去起局嘅。啊，好嗱，咁如果用個時間嗰個角度去分類咧，其實就好似頭先咁講啦。啊，我哋而家即係我覺得咧，就由八字奇門啦，所謂或者八字穿奇門又好，奇門穿八字又好，就係用一個人咧嗰個生辰出生年月日時。啊，就走去用奇門遁甲呢種盤式去論命嗱，咁佢係有啲一啲比較直觀嘅方法去斷，咁比你學八字或者學斗數咧係會快捷去論到一啲嘢啊，咁但係咧即係論個細緻度咧就不一定比其他即係正式攞嚟做算命嗰啲術數好嘅啊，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係相輔相成嘅啊，因為佢有幫助嘅，咁我一陣都會有個簡單有個例去示範下俾大家睇，即係或者解即係等大家了解一類咩啦嚇。咁佢基本上咧都會同嗰個八字咧，即係我哋學嗰個算命嗰個八字排盤咧係會有呼應嘅啊。咁你作為一種啦，所謂終生局啦，係咪？咁另外一啲咧就係即係一般攞嚟做占卜噶啦，即係下邊嗰幾個。頭先我講啦，例如年盤奇門嘅，咁其實陰陽盤都會有年盤奇門嘅嚇，不過即係陰盤好少用呢樣嘢。咁陽盤嘅就好似話咁講咯，佢咪講一年嘅嚟緊嗰年咩運勢，
或者佢出咗個年盤，喂，究竟佢會有咩現象嚇？好似以前我有一兩年都有去起呢啲局嘅，我曾經都好似有講過早期開台嗰陣嚇，即係20唔知18定19定幾時啊？咁你可以睇翻嗰啲嘅，咁佢會有啲異象講到嘅，啊，例如邊個方位會有咩災難啊？我記得唔知有一邊年係話啊啲人移民啊剩啊咁樣啊，咁佢其實都會有啲嘢講到嘅，咁但係嗰個咧，佢因為係用陽盤咧，佢係講緊個大範圍嘅嘢。你個太陽系係咪大過嗰個即係個月亮圍住個地球嗰個範圍係嘛？你大家個圓唔同啊嘛，咁所以月亮嗰個肯定係細啦，細但係佢唔係冇用，細佢變咗做嘅嘢精準。但係咧，如果你係用陽盤咧，佢係一個睇大範圍嘅嘢，而嗰個咧其實係幾固定嘅，因為你其實八大行星嗰啲嗰個軌跡，其實圍住個太陽都係咁，即係都冇乜變化嘅啊。咁所以佢即係各自有各自嗰個特性啊。咁你如果將個單位去再落嘅，咁你咪有月盤、日盤啊、時盤咯。咁呢個最興噶啦，就係而家我哋通常咧問事嘅時間，就係頭先我講所謂當下嗰一刻。就係你個天人感應啦。啊，我當下呢一刻有個人嚟問我咁樣，我就攞呢個時間點啊，就抽咗個時間點出嚟咧，去做一樣嘢。咁其實嗰樣呢個動作咧，就係等於你有一個，即係話我當你係見客啦，呢個係你自己，你嗰個預測師所謂嚇。咁你有個客人，咁不論嗰個客人喺你面前或者唔喺你面前啊，咁總之有兩個人啦，咁佢咪有個相對性啊？呢個可以係一個太極。好啦，跟住你就呢個人，佢問嗰件事，其實你起咗個盤出嚟，唔理你用咩術數，其實你呢度又係起咗另外一個太極，所以咧你一路去問占卜嗰樣嘢咧，其實你係一路去生緊個太極出嚟。咁問題佢生咗個太極出嚟，佢個表達形式係用咩方法啫？啊，即係以我角度，哦，咁原來你用奇門咪用奇門嗰種方式，用奇門嗰種邏輯，佢嘅規則，佢嘅技法去處理佢咯。咁用開大陸任嘅，咁咪用大陸任咯嚇。所以即係其實你話究竟係咪邊套術數好啲，其實冇乜關係嘅對我嚟講。問題就係你嗰下攞所謂嗰個天人感應，你究竟當下嗰刻你想用乜就應該用乜啊，就係咁簡單嘅啫。即係在我嚟講。因為佢冇話邊一套會 A 套，即係奇門好過六壬，六壬勁過六爻，其實冇嘅。在我嚟講，我覺得係你發揮嗰套嘢邊樣嘢叻，個水平好啲。個問題就係 instead of 咧個工具本身，因為你即係我俾把寶劍你，你唔識打嘅都冇 Q 用啦。你即係力都冇嘅，你拎唔起，仲咩攞做武劍係嘛？把劍無辜嘅喎，你唔識用佢啫喎，關人鬼事啊係嘛？或者用錯咗佢喎嚇。咁所以就係一個佢一路去生嗰個太極出嚟嗰個問題嚟啊！嗱咁咧，如果有啲人咧再吹毛求疵一啲啊，即係我覺得呢個有啲過火㗎啦，就用黑盤嚇。咁因為呢一個時辰咧，我哋2個鐘咧，其實咧佢就可以分咗做係咩初黑啊、正黑啊嗰啲咁樣嘅嚇。咁其實咧佢就係每15分鐘咧就為一格啊。咁甚至乎咧有啲人咧而家即係我都聽過再癲落去咧用分鐘啊咁樣，即係嗱咁嗰啲咧，我覺得有啲即係過龍㗎啦啊過龍。咁佢可能都係啱嘅嚇，但係我冇研究過啦，所以即係我冇辦法 comment 到佢究竟係點。不過我知有人咁樣去做啊。咁所以咧嗱，我一般咧我哋咧你如果坊間大部分睇嘅咧，都係會用個時盤奇門去做啊。即係尤其是嗰啲做一般占卜類啦嚇。咁而我就係用呢個八字奇門去入手，就係用人嗰個去做。咁因為用時盤奇門咧，其實你會因為嗰個每個人啊個求測者啊。佢究竟問嗰個事嘅嘢唔同咧？你要揾一個核心嘅符號出嚟，嗰個咧我哋叫攞個用神啊，所謂捉用神啊。咁佢係比較廣泛複雜啲嘅啊，因為你即係你作為一個預測師咧，你對嚟求測嗰個人佢問嗰個問題，你冇一個一定嘅了解咧，其實你冇可能係攞到嗰個符號嘅啊。即係例如我唔係醫生啊，我唔係讀醫嘅。咁有個醫生走嚟問我一啲嘢，喂，佢跟住講一大輪嗰啲咁嘅專有名詞，我都唔知乜春嚟。咁你起咗個盤係啊，我識起個盤啊，你點解俾個人聽？你唔會解得到嘅啊？呢個就係嗰個你組合唔到個太極啊嘛，係嘛？你個天人合一係啊，你合到一啊，不過個太極出咗嚟，你唔識去解翻個太極俾嗰個求測者聽，係咪啊？咁所以咧，你係有一定嘅通識
啊，即係你要對一個 general knowledge 啊，要有一定嘅認識，又或者咧個求測者咧必須要佢講形容一下佢究竟係做咩事。咁呢個咧亦都有好處嘅，因為你起盤嗰陣咧變咗咧就有同佢有啲感應或者共振到啊，咁佢變咗佢顯示嗰個天人感應嗰個情況咧就會比較貼近啲啊，即係或者精準啲啦，即係如果再即係用個字眼嚴重啲嘅啊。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即係我覺得係占卜有啲神奇啫呢樣嘢嚇。咁而八字奇門咧就冇啊。頭先我講，因為個人個出生時辰係即係年月日時固定啊嘛，係嘛？咁變咗咧，其實佢就係攞嚟去做人生規劃，做長遠性嘅嘢嚇，就係 O K 嘅。又或者佢係咪例如我哋一個人嘅人生歷程，哦，咁我細個可能要長大啦，要讀書啦，跟住揾嘢做啦，結婚啦，生仔啦，退休啦。啊，咁其實你唔同人生階段咧，個 life stage 啊，你嗰個 focus 係唔同嘅，即係個專注唔同嘅嚇。即係例如後生咁，你即係十零廿歲咧，應該讀書先啦。而家現代係咪？咁你係咪究竟喺個奇門上邊或者八字都好啦？你係咪行讀書運先？咁如果你行到讀書運或者個考試運嘅，喂，咁你咪掂咯。咁嗰啲咧，我哋叫得位，即係你係咁啱行嗰個運，係啱你個人生階段。咁因為而家我講呢個終生盤或者終生局，佢係一個固定用喺一個人啊嘛，人係即係暫時嚟講啦，佢都係一個固定嘅有個固定嘅人生階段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咧就係我哋喺嗰個分析佢個盤啊，每個人個盤究竟佢係咪行得啱佢應該行嘅嘢，即係例如佢80歲。先至行一個所謂佢即係子女運嘅生仔喎，生仔嗰啲喎。喂，咁你生乜鬼啊？你個生理狀態都唔得啦，係咪先？咁你咪唔得位咯，係嘛？咁又或者你係去到80歲你先創業嘅。喂，咁大佬，即係你精力都有限啦嚇，即係以現代嚟講，第日可能100年之後啲人300歲命，另外一件事。但係以而家個 norm，即係一般嚟講咧，其實你就係錯咗個時間，係嘛？晚發有幾多個晚發係晚發到啊？係嘛？咁你個即係比較困難啲咯，係嘛？即係所以佢就係即係我哋去學呢個咧，就變咗係可以去輔助喺個八字啊、斗數嗰度去用啊。好啦，如果再落就係佢用嗰個排盤嘅方式啦，係嘛？咁一種情況咧叫轉盤啊，咁樣轉啊，或者係咁樣轉啊，就轉逆時針或者順時針嗰種轉盤嘅方法啊，咁樣叫飛盤。飛盤咧其實就係即係用個九宮嗰種方法嘅啊。咁佢轉咧其實就係一個天體嘅形式，用個天嘅方法去轉，即係去佈局。我用個天嘅一個天體運行，我哋係圈嚟噶嘛，打圈噶嘛。我哋圍繞個太陽，哦，咁我哋就咁樣轉，咁樣轉，咁樣轉。啲水星啊、木星啊，跟住去轉，所以嗰個係一個轉盤嚟嘅。但係咧，如果我哋係喺地球上啊，即係你好似學飛星啊，或者學其他啲嘢咧，我哋用九宮格啊，即係好似我哋細個寫大字咧。嗱，而家啲人寫大字用米字啊、用圈啊嗰啲唔同啦。我哋細個咧就學九宮格嘅。咁其實用九宮格嗰種咧，即係佢就有種飛步嘅方法啊嘛，係嘛？即係會飛升咁樣。咁嗰種咧，所以係喺地球上發生嘅嘢嚟嘅。咁你話有冇話即係轉盤嗰啲人就走去鬧飛盤唔準，飛盤又話鬧嗰個轉盤唔準？咁在我嚟講咧就唔成立嘅。你係你熟唔熟嗰套工具啫，大佬，你即係唔可以咁樣講啊！你明唔明啊？嚇，咁所以咧，我哋冇乜所謂嘅啊。佢總之即係你學緊嗰套。如果佢用轉盤，你就用翻轉盤，你唔好嘗試走去改佢啊，因為佢背後一定有個原因嘅。究竟佢攞個天嗰個運作方式去影射喺呢個天人感應啊，定係佢攞個地嗰個方式去影射落個天人感應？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啊，咁所以咧唔好即係，所以點解唔好嘗試去改人哋啲嘢嚇？即係你未有一定造詣之前咧，你真係唔好去改嚇。如果唔係，你帶俾自己困擾嘅啊，得唔得？OK 啊，嗱好啦。咁如果再細論呢一個陽盤陰盤咧，其實就係即係佢詳細比較啦。咁我頭先輕輕都講咗噶啦。咁一個起局嘅方法啦，佢一個係跟嗰個太陽啦，一個咧用太陰曆去起啊，用即係農曆啦，所謂嚇。咁陽盤奇門咧論時，因為咧佢係一個固定嘅規則係嘛，佢睇個大象嘅，佢係比較穩定啊嘛。咁所以你喺嗰度攞象咧。
象啊，呢個啊係比較容易嘅因為易經都係象，即係理氣象數嘅啫，唔係理數理象數義理象數講錯咁佢呢個咧就係比較具體啲嘅啊。咁但係咧陰盤咧，頭先我講佢最主要攞嚟做咩嘅咧？其實係攞嚟操作嘅，就係你揾到個問題，究竟我點樣去處理佢？咁所以咧，即係啲人就話用陰盤會有效，就因為其實佢哋用咗佢化解嘅方法，令到佢即係嗰個效果好似比陽盤係明顯。咁當然而家後期咧，即係近呢10年8年咧，啲人咧就撈亂用啦。陽盤咧就攞埋陰盤啲化解方法咧就走去用嘅。但係如果正宗以前我學嗰陣咧係唔係咁樣去做啊啊？但係即係而家佢 work 唔 work 我唔知啦咁我識陰盤，我咪用陰盤嘅方法。點解我又要攞陽盤嘅方法起盤，跟住用陰盤嘅化解咧？係嘛？即係等於我頭先講咗，我唔會咁樣做啊嘛。即係你可以咁樣做嘅好嗱，咁佢所以咧，陽盤奇門咧係重技法，技法咧即係話我究竟去點樣去運算嗰樣嘢。陰盤佢有時難學嘅地方咧，因為佢重心法，因為佢係講下邊嗰句就係象意，究竟我望到嗰樣嘢係代表乜嘢？如果喺陽盤咧，其實佢係規定咗嘅，因為佢有啲格局，嗰啲什麼飛鳥跌月啊，係嘛？你成日聽㗎啦呢啲我成日同人做嘅飛鳥跌月青龍反手青龍逃走朱雀頭光嗰堆嘢，咁嗰堆咧就係一種格局，所以咧其實陽盤佢就係即係佢列晒出嚟嗰啲格局咁你就要一個大量嘅記憶，即係你要背嗰啲格局，閒閒地都幾廿個格局你要全部去背熟佢咁呢個就係我最早頭先講咧。困難嘅原因，即係你點樣去學陽盤係好困難咧？就係哇，好多係死記，你唔知點解你又要去死記。咁有啲人得嘅，我就唔係好得嘅。我又要諗下點解佢會咁樣咧？哦，佢丁家貴咁朱雀頭光咁樣。哦，原來丁咧就文書，咁封信跌咗落河咧，沖走咗啦，即係音訊全無啦或者諸如此類。咁呢個咧就係一種，即係我要再用一種形象化去記。咁其實咧就同我之後去學陰盤咧。嗰個方法咧，我覺得咧陰盤係直接嘅，因為其實佢係即係直讀嘅啫。簡單講，例如丁例如丁，其實你如果加個金字落去變咩字啊？係釘，係咪？咁所以咧，其實佢係有少少玩一個文字遊戲嘅又或者乙木，咁咪一啲彎曲嘅嘢咯，係嘛？咁呢啲咧，其實就係一啲好意象、好形象化嘅，所以就靠你自己個心裏邊，究竟望到佢個盤嗰堆符號究竟講乜嘢，而去攞到一啲佢個意思出嚟，所以叫象意咁陽盤咧就冇象意嘅，你對格局嘅啫，其實好啦，咁所以咧我就話符號咧就硬性嘅吉凶例如佢白虎，即係你喺陽盤見白虎呢個凶神嚟噶啦，一定係凶噶啦。咁但係問題咧，如果你係喺陰盤咧，其實佢就唔係等號喎，呢個符號我之後改翻啦。呢個符號呢個其實呢個字嗰啲符號咧冇話吉定凶嘅，其實佢要睇究竟你而家想問乜嘢而去定個吉凶嘅。即係同樣係白虎喺個陰盤上邊咧，其實佢可能講咩才能，佢好有能力嘅嗰個人係嘛，佢好有威嚴嘅威勢嘅即係你唔知嘅呢個就。所以你要睇個情況嘅，陽盤就比較死咕咕啲嘅咁佢就係重咩咧？係個動靜克應，究竟你個盤係咪發揮到嗰樣嘢咧？就係所謂有啲叫克應即係咩有個80里有個着青色衫嘅人拖住隻牛行過嚟咁樣，咁如果你見到佢咧就應啦咁樣諸如此類，或者你行嘅唔係佢走嚟嘅，你去行，你行100里口咧見到乜乜乜乜，咁嗰個象咧。即係佢所謂呢個格局咧，就會有條件成立啦咁樣咁同你陰盤就唔同。陰盤咧佢係重操作，所以咧係我哋主動去揾到佢個問題，跟住咧就利用一啲方法去處理佢咁一般咧就四害化解移星換斗生人奇門嗰類。咁所以咧或多或少咧陰盤咧就會同風水個關係咧會大啲因為佢重操作咁所以啲人覺得佢有效，亦都係啱，因為佢係跟月亮，月亮係快，OK 咁但係你話陽盤係咪冇價值？亦都唔係嘅，陽盤有佢嘅價值嗱好啦，咁呢度啦就再即係簡單比較翻啦，就頭先我講時空局中心，因為時空局攞嚟做占卜啊嘛，係嘛？佢用途咧就係占卜特定事項嘅吉凶咁樣咁佢咧就係
風水調理嘅參考，即係話例如啊，你見到嗰個盤嗰度咧，佢有啲衰嘢啦，見到有個杞嘅，舉個例，喂，杞係代表乜嘢啊？佢可以係代表陷阱，可以係代表垃圾。哦，原來咧佢喺你間屋嗰個方位咧，呢個盤反映到，你有個垃圾桶或者嗰度雜亂，你執咗佢咧就冇事噶啦。嗱，係咪啊？呢種呢個即係如果我咁樣講一句，其實你冇乜嘢做噶，你執咗啲垃圾咪得咯。咁呢個咪好快咯，係咪？所以即係佢亦都有效，因為佢應到個盤。咁你去有個盤出咗嚟啊，同你去實際有個行為去處理佢，呢個係咪又一陰一陽啊？咪又成為一個太極咯，係嘛？所以你其實就不斷去即係尋找個太極佢點樣用嘅啫，即係個術數啊。嗱，咁你急時急用嘅應變策略呢個所謂嚇，就係因為佢係 work 嘅，不過佢未必係好持久嚇，咁所以你要睇下你解決個問題係一個持久嘅問題定係一個短暫嘅問題嚇，呢個就係你自己所謂嗰個預測師，即係你去判斷究竟佢點樣處理嗰件事啊。咁如果你終身局咧，其實就唔係嘅，因為我固定咗咧，其實佢係睇幾樣嘢，例如你個人生啊，即係性格啊、運勢啊，即係嗰七大事項啦，就會講噶啦吓。咁結合你個大運流年判斷個人生起伏，即係話頭先，喂，你係咪例如行讀書運嗰陣你讀緊書啊，定係行讀書運嗰陣你退休噶？咁你兩回事啦，係嘛？哦，你係後生咧就行咗個戀愛運噶啦，即係細路仔5歲嗰陣行咗啦。喂，咁你跟住咧就唔好噶啦，咁樣你咪錯配咯，唔得位啊嘛嗰種啊。咁我哋咧去用終身局咧係想即係嘗試去揾呢啲嘢出嚟，你係咪 match 啊？即係你人生嘅階段係咪 match 啊？咁所以咧佢反映嘅咧就係人生嘅吉凶禍福啊。特點咧呢個係即時性啊，可操作性係咪？咁而終身局咧其實佢就固定性嘅，因為你呢個年月時唔會再變噶啦嘛，出生嗰個，所以係做一啲規劃性嘅。當然佢都可以操作嘅。啊！但係嗰種操作咧，其實就係去幫你規劃個人生嘅，就唔係去幫你操作去解決當下嗰個問題。咁亦都有師傅咧，即係當然佢會用個終身局走去解決你當下嘅問題，亦都有嘅。咁但係咧，即係呢個之後再講啦有機會即係佢唔係唔得嘅。不過咧，我覺得就如果你得，不如用翻個時空局嗱，好啦，個時間維度就當下啦。呢個一生啦，係咪？嗱，應用嘅層面就係具體嘅行動與決策，所以係一種用事嚟嘅。即係你直接操作佢就係用事。如果你終身局咧，就整體去合運去規劃，即係我點樣符合個運去規劃即係例如你係條命有機會做生意嘅，喂，咁你唔係 always 即係你人生有80年，80年都走去做生意啊？哦，原來咧你可能係45歲之後咧，嗰個運你係可以去做生意嘅。喂，咁你唔好太早做生意啦，係咪？咁你嗱呢個咩叫規劃咯，係嘛？咁啊論命啦，係咪？所以就係攞嚟論命嘅。咁取用神咧呢個咧就臨時審情，即係意思就話，好似我哋咁講，根據你問唔同嘅事，佢就會攞唔同嘅用神。例如我問婚姻，如果用時空局，同問事業、問財求財，或者問嗰單生意或者嗰個項目搞唔搞得掂啊？佢嘅用神係唔同嘅。如果你用終身局咧，其實係固定嘅，即係話，例如我用終身局去睇嗰個錢嘅，咁佢係固定咗噶啦，就係例如用生門用墓、用己，咁呢啲係固定噶啦，所以咧我就會覺得你由個終身局開始去入門去學嗰個奇門咧，會比較容易掌握，就係個原因就係呢度，因為佢有堆嘢固定咗。如果你一開波就去學呢度咧，其實你係好困難，即係等於學大陸任一樣。即係點解話啲大陸任難學咧？其實係同一個道理，就因為佢太活嗰樣嘢，你都唔知無從入手，根本都哇屌，即係咁多個 variable 你唔知嘅得唔得所以我覺得咧咁樣你有個終身局，你熟習咗某一啲人生嘅事項，用某啲人生嘅符號去斷到之後咧，咁而佢基礎嗰個即係嗰堆頭先我講即係呢堆四外化解嗱，呢啲係比較高級啲啦，唔好理佢先例如四外化解，咁呢啲咧你 apply 翻喺個時空局咧，其實係一樣用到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即係我喺個課程設計上，我就想用呢個去入門，咁大家可以快速去即係做到啲嘢
因為如果你自己咁學2年先學到啲嘢，咁你唔使冇興趣學噶。而家啲人即係邊有咁嘅耐性係嘛？聽歌啊，而家編曲啊，中間個 interlude 啊，你都唔會好長啦。以前又整啲吉他 solo，可能彈分幾兩分鐘。喂，而家你聽彈分幾兩分鐘，啲人轉咗去聽第二隻歌啦。而家串流係嘛？咁你要切合個時代步伐噶嘛？啱唔啱啊？嗱好啦，咁佢其實一個盤式咧，頭先好似呢度啊，我咪比較過嘅。咁我哋嗱，即係右邊嗰個咧就係音盤啦。咁其實就抽咗呢個出嚟睇，放大佢咯喎。咁放大咗佢咧，其實你會見到，哇！呢個格仔頂你一紮嘢，哇！有符，跟住有呢堆，有馬，有圓圈，哇！嗱，呢啲咧就係佢裏邊嘅符號嚟嘅。嗱，咁你唔需要識佢字嘅啊，因為呢個亦都唔係課程啦，我嗰個簡介會嘅。咁但係咧，我話俾你知咧，佢裏邊咧係有意思嘅。啊，咁佢裏邊咧有幾層盤嘅，佢分別咧係代表咩咧？空間、時間、環境。嗱，個環境咩意思咧？例如我而家喺我屋企個書房裏邊去同你哋做直播，但係其實我呢個環境係喺邊度啊？香港荃灣啊，或者中國香港荃灣啦嚇，即係政治正確啊。咁呢個你個環境就唔係喺你個空間咯，你明唔明啊？好啦，咁跟住咧個人際關係或者個人事咧，其實就係同你哋咯，係嘛？你哋參加呢個簡介會聽我發個風啊，咁呢個咪個八門咯，以個呢個喺佢嗰個符號上面。咁神助就係話究竟即係有冇另外一啲嘢去即係超咗呢幾樣嘢嘅啊，超咗上邊嗰4樣嘢嘅，佢會幫你或者去阻礙你嗱。咁其實呢個咧基本上都重要嘅。陽盤我哋咧就唔係太重個八神，但係咧陰盤係極度重視呢個啊，即係天助我也啊嘛，大佬我都想天助我也啊，大佬係嘛？咁嗱，如果你去睇翻頭先呢堆符號咧，嗱咁我哋空間嘅代表啦，八卦九宮，咁佢8加9啊17啦，係咪？咁你時間我哋就用天干地支去表達啊嘛，咁10個天干加12個地支就22啦，係嘛？咁呢個九星啊就係呢啲咩心啊嗰啲啦嚇。咁八門就係頭先我講咩道門啊、開門啊嗰啲有8個啦。咁八神就係符啊，係嘛？騰蛇啊嗰啲咁嘅嘢，咁佢又有8個。咁你加埋咧，其實佢剛好就係64個符號啊。咁所以咧，其實佢係可以配到啲所謂64卦出嚟。咁不過一般咧就好少人咁用啊。但係即係以佢嗰個即係以嗰個符號嗰個講法咧，其實佢就係即係配齊咗啲卦咯，864咯，係嘛？佢咪配到晒落去一個宮位已經有，即係唔係一個盤裏邊一個陰盤奇門，佢會有呢堆嘢啊。所以個符號係理論上個信息係齊全。呢個就係我頭先講所謂一個術數，佢個盤式，佢個架構係咪完備嗰個問題啊？咁佢既然砌到64，咁咪完備咯。啊，咁你例如六壬咁樣，佢係咪砌到咧？啊，咁你見到表面上佢係用12地支嘅啫，其實就唔係，佢可以有盾杆噶嘛，師傅係嘛？有唔係盾杆，有其他啲嘢噶嘛？啊，有神將啊嗰啲，咁佢哋嗰個架式咧就，我覺得咧就比例如文王卦會好啲啊，因為文王卦一般都好少用盾杆啊，佢用地支去處理咗，即係經房立甲去做。得唔得？嗱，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盤式嗰個理解啦。咁我哋都要了解嘅，因為佢每一層咧，佢每個符號究竟，即係佢呢個宮位究竟佢裏邊講緊啲乜嘢嘢咧？你要由呢幾個角度去切入去睇。啊，如果你一堆嘢劈埋一齊咧，其實你就係困難嘅。所以你直接一開波用時空盤走去學占卜係非常困難，原因就喺呢度。嗱，原因就喺呢度。嗱，好啦，咁例如呢個啊，呢個有個例子，嗱，呢個聽日5點半係咪？聽日立咩？唔係立冬至啊！嗱，咁樣學八字嘅，咁呢個係乜嘢啊？即係佢係肯定係火土弱啦，係嘛？個火俾人克死添啦，喺呢個地支，即係個食傷啊，克死啦呢個係嘛？個受克受制啊，咁你上邊個木土又無根係嘛？咁你靠呢個字亦都幫唔到佢嘅係嘛？咁其實咧，即係佢係弱嘅。咁如果你用傳統論命法，咁你咧就會覺得啊，佢行火土啦咁樣嚇，最興噶啦，你哋學八字係嘛？哦，火土喂，咁你阿掹呢度喂呢個第二個運咪正咯，啱唔啱啊？咁佢火土運喎，咁但係佢事實上係咪好咧？嗱，當你有時去見到啲八字你即係猶豫啊，
猶豫嘅意思即係話你攞個用神都唔知點攞嘅。又或者即係患得患失啦，你都唔係好肯定嘅。你可能有啲其他嘢輔助你嘅，幫你 cross check 或者去 complement 咁咪好咯，補足你嘅係嘛？咁咪好咯。嗱，咁佢喺呢度咧，其實即係最簡單個講法咧，就係將呢個所謂乙字年、戊子月、甲子日、癸酉時呢八個字轉化成一個音盤。嗱，呢度一樣啊嘛，乙字年、戊子月、甲子日、癸酉時。嗱，佢出嗰個盤就係呢個。咁因為佢未過冬至，都係陰遁，所以叫陰遁。啊，點解係二局？咁你呢個字係六，呢個酉係十，咁佢呢個係幾多啊？11月初二，11，咁呢度加出嚟幾多啊？呢個係17加2，29，係咪？29即係11，11即係二，即係除九啊嘛。我攞九嘅兒數啊嘛，咁所以陰遁二局係咪？嗱，佢呢個咧就係因為用咗陰曆嘅方法去起局啊。係嘛？其實佢攞呢個嘅，佢就唔係計，哦，原來咧我冬至要幾多日，跟住又係咪換頓又乜乜乜啊？超接滋潤，佢唔係用呢個嘅，嗰個陽盤方法。咁呢個起局咧就比較，呢種係其中一種陰盤起局方式啊，唔係所有陰盤都咁起噶，有啲人用第二個方法起嘅，但係即係呢個比較通行啲嘅，咁我都會用呢個方法去做終身局。咁佢出咗嚟個盤係呢個係咪？咁其實佢裏邊咧就已經係對應噶啦。嚟呢度你學八字，佢個日主就係甲木，係咪？咁因為我哋用奇門遁甲個甲係消失咗啊嘛，收埋咗啊嘛，頭先要遁咗佢啊嘛，要保護佢啊嘛。咁其實咧佢就喺呢度嚟嘅。我哋所謂個符啊，個直符就係佢啊，所以佢係呢個宮位嘅。咁呢個宮位，如果你對即係冇學過術數，你唔知佢咩啦。學過咁你知係乾啦，係咪？乾嘅咁佢屬金嘅啊。好啦，咁佢嘅時咧就係癸水，係咪？癸水就喺呢度啊，癸水就喺呢度。咁呢個咧就係代表佢究竟，例如佢嗰個事業、工作。即係佢天生啊，喺先天上以呢個八字嚟講，究竟佢係咪好？即係佢做嘢會唔會好多阻礙啊？咁我哋最簡單就係、即係定咗呢個位就係嗰個時干同埋個日干，咁佢配咗出嚟就係呢個位同呢個位。咁睇佢兩個落宮嘅關係，咁呢個咧艮宮係土，呢、個乾宮係金，係咪我嘅事業去生我啊？嗱，咁原理上咪好咯，係嘛？即係你會覺得，咦？呢、個人有啲料到喎，咁樣。咁有啲料到，可能係現實個比喻就係話，喂，只要佢喺 Google 做嘅，舉個例啊，咁我哋做 IT 嗰啲人個個都想去 Google 噶啦，係咪？大公司掂，咁但係 Google 裏邊都有洗地掃地阿嬸噶嘛，大佬，定掃地阿伯噶嘛，咁我咪做掃地阿伯先啊？定係我入去做一啲高管先？咁呢個咧就視乎你係咩咧？你個日主因為佢遁甲遁咗喺呢個宮位，你呢個宮位究竟個能力如何？你有冇個能力去發揮？咁如果佢呢個就係嗰個所謂佢個術語叫平台啦。我有冇個舞台俾你？而呢個係個演員，就係呢個命主本人。喂，咁呢個演員係咪佢有一定嘅演技去啱演呢出戲啊？或者做嗰個仙，即係嗰個我唔知呢個仙係中文叫咩，唔記得咗嚇，得唔得啊？即係佢做喜劇嘅，舉個例，屌即係喂，但係呢個演員屌佢最做悲劇嘅，或者佢演癲佬嘅，咁你做咩喜劇啫？做唔到㗎，大佬係嘛？呢個就係你係咪匹配？咁但係你匹唔匹配都好啦。呢個舞台起碼佢係生你嘅，即係佢對你有利嘅。咁即係話我喺 Google 裏邊，如果頭先個例子，喂，我做掃地阿伯都好過喺間即係我樓下嗰間工廠，唔知咩工廠走去做一個掃地阿伯啊？明唔明啊？咁我哋咧就係即係憑呢啲個轉換啊，將個八字咧做咗一個 transformation，出咗呢個盤咧，其實就會多咗一個維度去論命。咁而呢度，咁我哋點為之佢要有冇能力啊、性啊咁樣？就係頭先有提過一個字叫四害嗰個東西啊。咁當然唔係淨止四害嘅，即係大部分係四害啦。咁例如就係你見到有咩墓啊、空啊呢堆嘢係嘛？咁呢啲咧就係一啲所謂問題點啊。咁佢其實咧就會減弱咗你個能力嘅。空啊，即係點啊？喂，empty 咗啦，有啲嘢根本冇啦，冇料到啦，扮啦係嘛？
咁冇嘅，淨係有啲嘢鎖埋咗嘅，即係你有嘢阻礙你發揮唔到。咁即係話咧，喺呢度直觀咁樣睇咧，就係話你第日去撈咧，你去撈嘢咧冇乜問題嘅，其實你去做嘢工作上 OK 嘅。但係問題咧，其實你自己個能力係不足。咁既然我而家下到嗰個結論，就係因為有無有空呢兩樣嘢令到呢個人不足，我係咪要用方法去解決佢、化解佢啊？咁所以咧，嗰種就叫咩除四害啊、化解四害啊，乜乜乜乜，其實就係去執咗呢樣嘢，令到你呢度個宮位代表你呢個宮位個能量，即係大陸人中意用能量呢個字啊，去提升翻，去提升翻咧，你就變咗可以匹配去對應呢樣嘢。明唔明啊？即係佢大概個機理係咁樣啦，個機制咁佢當然可以論其他啲嘢啦，即係論錢咁樣。咁佢例如我頭先話生門係錢嘅，喂佢呢個天生有個墓喺度，喂屌即係嗱呢個符頭啊，不過佢因為甲子旬個墓係符頭，咁啊爭啲。咁但係咧嗱，佢起碼個事業上生即係生門就係利潤啊嘛。咁佢即係話做佢打工係好嘅呢條友。咁但係佢呢個佢自己係開門開咩啊？佢可以開店係咪？即係其實佢可以係去開店嘅呢個人，但係問題而家佢個能量係唔夠，佢冇得開啊。咁跟住佢有隻馬喺度，咁馬係咩啊？走嚟走去噶嘛，所以佢係好波動嘅。嗱呢啲咪就係嗰種意象咯。頭先我話嗰種象意啊，即係你其實直解落去嘅啫，直解嘅。咁你就唔使背咩格局冇家貴又點樣，冇咩個貴喺個身上邊又點樣咁樣，即係你唔使背嗰堆嘢唔使背嘢咁而呢個盤亦都有啲特色啦，佢好多地方咧，其實都係有合嘅，係嘛？佢即係個天盤地盤合嘅，月庚啊、辛即係丙辛啊、戊癸，咁即係個人緣可能都 OK 喎，係嘛？咁佢符頭係乜嘢啊？頭先係甲啊嘛，皇帝統帥啊嘛，咁佢咪應該做老大咯？但係做老大呢個能力得唔得啊？因為佢有冇有空咪唔得咯，係嘛？咁你已經係有個象出到嚟，咁佢天瑞例如我要論佢讀書，咁天瑞就係一種學習，佢係文昌星嚟嘅咁呢條友咧原來學嘢好掂嘅喎，舉個例咁如果講又嗱論翻呢度，佢當個平台嘅，即係佢個舞台係點樣啦？哦，佢係癸水，哦癸水咧原來係一啲同水有關嘅嘢辛，辛可以係同人將心比心，咁咪係點啊？同人溝通得好咯。咁加上佢個盤好多係合，即係上下合噶嘛，有五合噶嘛。嗱，生門就係做生意係咪？嗱，生意咯。嗱，所以佢係即係陰盤咧，佢純粹用個字咧，就係佢配出嚟嗰啲嘢已經得噶啦。生就生意係嘛？咁辛你可以話辛苦，當然係佢都做得辛苦嘅咁佢水癸水可以係裝水，可以有顏色嘅水，咁可以開乜嘢啊？地地可佢做生意係應該地下去做嘅，即係可能要開地鋪咯。佢可以即係佢唔應該做 office 嘅呢個人佢要即係個平台應該喺近住個地嘅，喺地下嘅低嘅地方嘅要有土地嘅土地嘅，即係佢即係船做又唔得啦，佢做郵輪唔得嘅呢度有要喺個地去做嘅。咁你可能係咩啊？開嗰啲咩飲品店係嘛？咁你啲人咪會銷流啊成啊咁樣，即係嗱，其實佢就係呢堆嘢咧，佢每樣嘢有個意思嘅。咁我哋咧就好少話去死背嘅喺陰盤上邊，就係你究竟呢堆符號佢代表啲乜嘢？咁佢喺呢個宮位佢冇四害喎，冇空冇形冇嗰啲諸如此類嗰啲嘢，喂掂啦呢個平台即係咪嗱？你會即係呢個係先天上嗰個睇法，就係我用個貴用個甲，我已經係講到呢堆嘢啦，我都唔使理你。喂，第一佢冇殺過呢個八字係嘛？個官又冇透嘅，喂咁佢做唔做到老細啊？即係都唔使論嗰樣嘢。所以佢俾咗第二個角度去理嘅。好啦，咁跟住大運佢行丙，個丙喺邊度？個丙喺呢度。個丙呢個係坤宮，都係屬土，土係咪都係生佢？而呢個丙亦都有個引干，係呢個叫引干啊，或者出邊嗰個丙啦，同佢有呼應嘅。咁其實咧，即係話佢呢個運係咪好運啊？因為呢個係坤土去生個乾金啊嘛。咁即係呢個運其實都輔助到佢，而呢個運佢係有啲咩咧？死門喎，咁死係咪一定死咧？就不一定死，太陰喎，但係佢又有墓喎，係嘛？佢咪有瑕疵咯？咁咪即係話佢行到丙戌呢個運，我要同佢做一啲咩調理，咪針對呢個墓去做咯。咁你要睇下咩入墓喎，大佬係嘛？咁佢呢個未係咪？
咁你睇下佢係個丁啊，定係乜嘢就入咗冇啦。咁咧就要化解佢呢樣嘢，就放翻嗰樣嘢出嚟。咁佢呢度咧，你係死嘅，佢唔一定係死嘅，佢可以係乜嘢啊？慢咯，緩慢咯，平穩咯。佢個意象可以係咁樣啊嘛，死咗唔喐啊嘛，咪平穩咯。冇變化啊嘛。咁如果我頭先講話呢度個平台喺呢個運，佢係因為本隊。哦，咁我如果做海鮮得唔得啊？海鮮生意得唔得啊？得㗎喎，由生變死啊嘛，湯魚咪點可以噶，係嘛？即係嗱，佢就係好靈活嘅喺個音盤上面。咁所以即係你會覺得咧，有啲人咧就好似老作亂噏，咁其實就唔係嘅，即係佢都有個譜嘅。最主要第一就係攞個字出嚟，例如開，咁我開店啦，係嘛？生，咁啊生意啦，係嘛？咁你有啲字已經係出到嚟㗎啦，咪呢啲係嘛？咁佢仲有啲觸機啦，即係唔係觸機嘅，即係你有啲靈感啊擺落去。咁所以咧，佢個音盤係發揮到你天人合一嗰個感應。即係佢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呢度。陽盤咧個感應係好少嘅，就因為佢係用一個 systematic 嘅方法，佢列咗嗰啲規格局出嚟。其實你就唔使點感應嘅，其實就所以兩類人嚟嘅。即係如果你用陽盤用音盤即係兩種。即係可能你聽過我講呢一個鐘啦，可能你會開始有啲 feel。即係係喎，原來有啲係唔同嘅咁樣。咁你每個大運咧，我哋就會配即係唔同嘅宮位轉落去啦。得唔得？咁當然個戌亦都有關啦，係嘛？個戌其實就係喺個乾宮嘅。咁又係喺呢個宮位，即係所以佢喺丙戌嗰個運咧嚟嚟去都係呢三個宮位去處理。得唔得？咁你基本上咧就即係已經有多嘢輪到㗎啦，已經係嘛？你都唔使又攞咩用神啦，又乜乜乜呢個咧就係 complement 到你，即係輔助到你喺個八字有啲無從入手嗰陣去睇佢咯。又或者佢呢個運好，究竟我點樣可以發揮到佢嘅？你喺個八字未必完全做到呢個效果。佢會斷到啲時，即係呢個八字究竟丙戌呢個運裏邊邊年佢究竟有啲咩事，你會斷到。但係你點去處理佢咧？咁嗰個咧就即係你必須要頭先我講嘛，你要組合個太極出嚟噶嘛。喂，咁呢條命加個運加個流年，佢就出咗一邊嘅。喂，咁我要點樣去行為上去配合佢啊？或者個生活上面我點樣去配合佢啊？其實你必須有呢邊去同佢 form 一個太極出嚟。咁呢個咧，其實就係用奇門嘅方法係可以補足到。你可以用其他術數都得。不過即係以我今日呢個簡介會講呢個奇門終身局一階，咁所以我就用翻奇門呢個方法去做嘅。你可以用我哋啲方法得嘅，用斗數又得，用咩都得嘅。即係你明咗佢要合一個太極出嚟，咁視乎你個功力究竟用到啲咩冚出嚟得唔得？好，咁嗱就即係大致會係咁啦。咁我哋係一階咧就去到即係會講啲咩咧咁樣嚇。咁其實咧就呢度啦嚇，即係呢度差唔多即係都收尾㗎啦，費事阻大家太耐。嗱，內容水平咧，其實我係想快速入門實用，所以咧零基礎亦都可以參與嘅。其實就係頭先嗰堆嘢嗱，當然有些少嘢真係要記即係例如辛金佢係代表乜嘢啊？錯誤代表變革。喂，咁呢啲記兩個意思你記到啦，其他好多嘢引申開去㗎啦，係嘛？咁你戊土嘅戊土係陽土，舉個例下，佢係大嘅土咁樣，咁佢代表錢，咁即係大嘅錢啦，係嘛？咁即係你正常揾到嘅錢啦。咁你如果係嗰啲叫咩啊？戊土，咁佢係細嘅土，咁即係你揾嘅錢咧，就係一啲偏財啊或者其他啲嘢啦，係嘛？我有冇改？我有冇跳過出去？冇跳過出去，OK。但係即係雖然係即係嗰啲叫咩 newbie friendly 但係咧即係都有些少嘢要記啊，真係嗱，所以咧嗰個學習目標咧就係以實用為主希望咧就打好嗰個道家陰盤奇門嘅基礎掌握啲基本知識啦，宮啦、宮干星門神卦啦、各符號嘅象意啦、四害啦就係呢啲係個重點嚟。你其實大部分操作都係呢堆嘢。嗰啲咩翻工轉工移星換斗係再後一步。應用奇門嘅時盤分析命理嘅層次啦，尋找出一生之中嘅原生問題即係頭先我講你能力不足，你個舞台好正嘅喎，你去到大公司做喎，喂，你能力唔夠咪做得低級啲咯？你點樣去 fix 嗰個問題？包括人生嘅七大重點就係性情，即係性格啦、感情啦、財富、事業、健康、學業、勞育當然可以有子女嘅即係都得嘅。
啊。不過即係一般咧，我哋就論咗自身呢七樣嘢先啊。咁你大運嘅吉凶得位與否啦？得位頭先解咗，你明啦係咪？如何去趨吉避凶，進行生涯規劃？咁你用奇門咧，基本嘅化解嗱，基本啊，即係佢有唔同嘅化解方法㗎，即係一雞只可以講到基本嘅啫，即係單攻嘅化解，我哋叫啊化解補救及優化嘅方法，預測師自我保護方法，就係因為你點解咧？頭先我講你去做預測師個求測者嚟，你係同佢有天人感應，因為你去天人感應同佢做一個太極，所以咧你如果俾佢扯咗落一個唔好嘅太極咧，其實你都係即係或多或少受嘅影響，受佢負面影響嘅。咁你又要有啲嘢去處理佢啊，即係點樣去保護自己啊？就係即係我點樣點到即止，又同佢感應到，又保護到咧咁樣嚇。咁呢個即係都要知嘅啊。如果唔係你一日睇同人10條友睇，哇！咁你真係大鑊，你話俾你知，即係收晒嘢翻嚟嚇。嗱，個知識點就係即係頭先我哋都講過八卦九宮啦，都係個堆符號啫嘛，五行啦嚇。因為我頭先講金木水火土咩生克嗰啲係嘛，咁啊天干地支啦。空刑沖合璧啦，係嘛？其儀啊，三奇六儀啊，八神九星八門馬星波動啦，係咪要周圍走啦？五盤就頭先嗰度啦，咩空間啊、時間啊、環境啊嗰堆啦。四害啊，咁四害冇特別講喺度，咩激刑啊、門壁啊嗰啲啊嚇。嗱，起盤方法咧就唔教啦，啊直接去起個盤，因為我有個軟件幫你起噶啦，啊咁所以咧係即刻學符號，即刻就去解，啊即係唔好 bullshit 嗰啲嘢啦。咁因為你要去專業咧，即係如果你用即係一階你覺得唔夠用，要再 advance 啲嘅，排盤你係要知嘅，因為喺我哋排盤嘅過程咧，其實係有資訊嘅，而我哋用咗電腦太 heavily rely on 個電腦去生個盤出嚟咧，其實冇咗嗰部分咧，你係有啲嘢，尤其是喺個靈感上邊啊，即係你同個盤嘅溝通咧，其實就唔係咁牢固。啊，咁我哋用手工起盤或者即係就算你唔好手工起盤啦，我用電腦起咗出嚟，我手抄一次，其實嗰個感應都會唔同啊，就係個天人合一嗰個問題啊。嗱，咁佢裏邊內容就係呢啲啦嚇，咁即係應該12堂講得晒㗎啦。咁佢可以做到啲咩咧？可進行原本嗰條命啦嚇，與大運嘅整體論斷及基本化解，即係頭先嗰個例呢度嗰個層次去到大運嗱，因為流年係另外一樣嘢嚇。咁啊，裏邊有呢堆知識啦，咁頭先都講過啦，唔特別講啦嚇。咁啊，定命宮、平台、大運、專項論事用神，就係我頭先嗰7件事啦，係嘛？人生7件事，性情財祿病學祿啊。咁你中意啊，加埋啲子女啊。不過而家其實唔係咁多問子女嘅，即係少嘅。嗱，五盤分解啦，宮位嘅論斷啦，頭先示範咗少少啦。反覆淫啊，佢有啲特定嘅排列係會出咗另外一啲問題嘅啊。咁孤虛啦，啊個空亡點樣用啦，啊點樣去處理啦，啊嗱仗義應用啦，頭先都大概講過啦，嚇佢做海鮮，做即係賣即係賣刨冰啊或者咩嘅嚇，基本單攻嘅化解補救嘅優化方法啊，如此類推嚇，咁實戰演練啦，後邊冇啊，好似係嘛？我覺得嗱，咁佢呢度咧嗱，好似呢度嘅情況，佢呢兩個宮位係咪呢兩度都有瑕疵嘅？咁呢種咧就本對一線嘅。即係個對宮有四害，就唔係一個宮位有四害。咁呢啲咧係牽涉到比較複雜嘅化解嚇，咁就即係要二階先搞到嘅，啊，因為唔夠時間啊12堂。咁如果嗱，例如呢條線嘅，佢呢度呢個平台係冇噶嘛，佢淨係呢邊而家行運有個墓啫嘛。咁呢種咧就係一階裏邊係處理到噶啦，啊，咁所以咧佢都係呼應就係要擺一啲嘢，因為我哋就講個行為啊嘛，你必須要做一啲動作去配，即係生個太極去化解佢。啊，所以係你係要擺風水嘅，即係用陰盤啊。好啦，咁啊報名須知嚇咩？嗱呢啲即係得啦，廣東話啦，每4堂2000啦，咁即係交3次啦。電子版 PDF 講義啦，諸如此類啦。咁呢啲你即係都讀埋啦係。嗱咁應該咧都逢週六啊，香港時間晚上咧就係8點30分啊，就係直播9分鐘嘅，即係每一堂個半鐘啊。咁通常都好 full run 嘅我都嚇。咁就適合人士頭先講咗啦，咁就預計咧就下個星期六開波噶啦，啊，咁啊可以隨時報名，咁你點報名咧？send email 去我嗰個 email，啊，咁你註明咧就係報個終身局，啊，咁我就會即係俾翻個章程，啊，同埋其他嗰啲細節嚟噶啦，OK。
好，咁啊，去到呢度有冇問題？大家啊，一口氣講咗幾廿分鐘。嗱，可以問嘅喎，即係嗱，如果冇咧，就唔太阻大家時間啦，呢度嚇，好唔好啊？OK，好，咁嗱就嗱臨尾都係啦，wrap up 啦，多謝大家花時間聽我吹水啦。咁就另外咧，就真係祝大家即係聖誕快樂，新年進步啊，身體健康。OK，好，咁就會否有衝突？其他咩意思啊？specific 啲啊，Dixon。樣盤有冇終身局？有，但係佢因為佢做唔到個化解咧，其實你即係只可以論命。因為頭先我咪講咧，阿 Lawrence，即係佢樣盤佢係論到事啊，但係佢操作即係個操作上邊比較欠缺啲啊。幾多階啊？嗱，如果係以終身局個處理咧，應該兩階嘅啫。啊，化解會否涉及法科？呢個階段唔使啊，我唔係做法奇門，因為啊。花奇門上網學唔到，學的其他斗數會否有衝突？例如睇到個東西唔同啦，其實佢睇到東西唔同唔一定係衝突，佢可以係互補噶嘛。啊，即係我成日都講一個，即係好似我教八字嗰陣成日都講，喂，我用唔同嘅派別，我係睇緊我人嘅正面啦、側面啦、背面啦，定係個頭殼頂咧？但係佢都係同一個人嚟嘅喎。咁我原來佢頭頂唔靚嘅，哦佢側面咧就好靚嘅，啊跟住正面唔靚，但係都係佢嚟嘅。咁你即其實唔係話衝唔衝突嘅，我覺得係即其實係互補，佢啲亦都唔係 apple to apple。如果佢啲嘢係 apple to apple 就唔使即多嚿魚要搞呢樣嘢出嚟，係咪？得唔得？OK，好，咁就多謝晒啦。好啦，咁我哋就多謝支持。好啦，係多謝晒，多謝晒。好，thank you，thank you。好，拜拜。